各位網友大家好啊 ！YouTube 網友大家好啊！我係蔡克文師傅。喺睇片之前咧，我喺微信嘅視頻號啊，開咗個賬號啊，希望各位網友過去聽下、支持下，加個關注，俾個小紅心啦。唔同嘅同 YouTube 呢邊講嘅嘢係有少少唔同啊，咁所以咧大家都去兩邊聽下，兩邊支持下啦。大家可以輸入蔡漢文師傅就揾到我啦，喺個微信號裏邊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，喺我微信號俾個小紅心啦，覺得好嘅就 share 出去俾多啲人能夠睇得到啦。佢咧我會剪到好多片俾大家睇嘅。再次多謝咁多位網友多年來嘅支持啊！感謝大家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 ！YouTube 呢邊嘅網友大家好啊！都係嗰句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撳一撳嗰個啷啷，咁我有片咧就會通知你嘅。因為近來啲片咧啲 view 數都好少啊，以前由萬聲到千聲，加幾百，甚至乎幾十。希望大家做一做呢個少少嘅動作啊，點讚留言啦，同埋撳一撳個啷啷，有新片出咧，大家會睇得到啊。咁多謝大家先。今日我訪問呢位師傅咧，係大聖劈掛門裏邊嘅黎永明師傅。佢之前咧，佢學功夫咧，佢跟劉偉明師傅學嘅。咁有一個機會咧，佢又去咗日本學咗一個叫做踢拳道。咁佢將呢個技術咧帶咗翻嚟中國國外呢邊嘅。日本訓練完翻嚟咧，佢翻香港咧就打過好多場擂台都打贏。咁所以咧就喺國術界裏邊咧，呢位師傅打嘅擂台真係算多啊！真係佢係我前輩嚟嘅。我打擂台係唔夠佢打得多啊！細路仔你唔好計啦，即係如果成年嚟講，佢打擂台真係多過我啊！佢喺擂台方面，佢係真真正正係一個前輩。咁所以咧今日我訪問佢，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夠份量嘅師傅嚟嘅。咁我仲知道咧，佢好多徒弟都好出色嘅。咁有位而家拳王啦喺香港四海係曾經以前跟過佢嘅，所以咧佢又教出好多好出色嘅徒弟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 ！YouTube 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嚟採訪問黎永明師傅同佢兩位好打得愛徒啦。坐中間呢位咧就係大家見過嘅黎永明師傅啊！紅衫呢位係佢個大弟子，簡單介紹下你自己咧。你好，我係梁偉哥，就係黎永明師傅嘅徒弟。多謝。咁咧嗰位咧又係佢嘅徒弟之一啊！你可不可以介紹一下你自己啊？可以。大家好，我是黎永明師傅的徒弟。當兵退伍之後，開始跟師傅練武，練了10幾年了。謝謝大家。咁咧，原來呢位江師傅啊，你唔好睇佢斯斯文文啊嚇，其實好抽得㗎。佢一腳踢斷挑戰者條頸骨㗎。咁所以咧，頭先我同佢食飯咧，就哇！我見到江師傅斯斯文文，原來咧佢好多街頭打鬥經驗㗎，同埋打過好多次擂台係咪啊？係啊。簡單講你一兩場戰績啊，好唔好啊？俾我啲網友聽下。咁啊，咁多位，因為點咧？因為有一個對手咧，就曾經入過我哋武館，訓練過我哋嗰啲個練法，佢以為全部學識咗，咁咧佢就代表另外一間武館挑戰我哋，所以喺擂台賽上，佢打我冇問題，而係佢受唔到我一腳，一腳之後兩條頸骨係裂咗。嗱，呢啲係千真萬確
嘅事啊，呢啲唔係話即係好似我哋睇電影睇翻嚟啊。當然好多場戰績嘅。頭先同我食飯一路傾，我覺得好斯文。但係今日冇時間嘅問題，我冇可能叫阿大江師傅講晒每一場戰績俾大家睇。嗱，以後咧，大家俾少少耐性啦。將來幾時咧，我同咧大江師傅飲兩杯之後咧，我吐下佢啲威水嘢俾我睇下啦。咁啊，不如我哋又訪問下黎永明大師傅啦，好嘛？好嘅，好嘅。好，各位觀眾你好，好耐冇見啦，因為我身體麻麻地，年紀大係咁啦，祝大家先身體健康。黎永明師傅咧，頭先咧就請咗我去食一個好靚嘅飲宴裏邊，仲黎永明師傅咧就邀請蔡師傅上去打咗套小念頭添嘛，到時我播呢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咧原來黎永明師傅咧近幾日前係咪啊，又救咗10幾人喎，又做咗一件好事喎，英雄事蹟喎。咁黎永明師傅同大家觀眾講一講啊。咁咧就有一日我就飲早茶，有人同我講，我屋企對面火燭，咁我對面嗰間屋咧專係收垃圾嘅。咁嗰朝早我已經同佢講，我話你睇住着火，因為佢嗰啲打磨機去收垃圾咁啊，佢收咗啲舊嘅鋁電，就插咗落個自己改裝落角打磨機叉電。我已經同佢講咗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就同我太太飲茶，點知飲下茶咧就收到個電話話火燭，我屋企斷火燭就係嗰個打磨機佢叉咗電而佢冇油喺裏邊，總燒到啲垃圾。燒到啲垃圾咧，然之後就有人通知我，我就即刻趕翻去。我趕翻去時間已經好多保安好多人喺度救緊火啦。但有最重要一個問題，消防員係入唔到去嘅，消防員都未到，我到嗰陣時，咁我第一時間反應，因為我已經事前遇過2次火燭，2次火燭都係咩事呢？2次都係石油氣爆炸，一次石油氣爆炸咧就燒晒我哋啲屋企。第2次爆炸咧，我救咗280幾人，280幾條命。今次咧就救咗100幾條命，所以咧我真係好開心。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問題，唔係救唔救命問題，而係佢嗰間屋唔夠嗰啲石油氣罐啊。佢有3罐石油氣，2罐係充滿嘅，1罐係得大半罐。咁當時入火場咧，嗰間屋已經冧緊㗎啦，個個都唔準我入。我話唔得，我一定要入。我唔攞出嚟咧，佢冧還冧，一爆炸上嚟咧，我哋外圍啲人全部死。凍死一樣嘢係咩？我對面距離唔夠3米，有10幾部鋁電嘅電動車。如果一爆一焫着咗咧，我全部你隻10幾部鋁電動車爆起上嚟係咩情況啊？烏天黑地。所以咧嗰日咧，我好彩，我翻得去快。消防嚟到之後咧，佢又攞水喉去降低嗰啲煤氣嗰啲罐，降低溫度。跟住咧就事後，我哋嘅村，我哋啲政要嗰啲領導就頒咗支錦旗俾我，到時我會發幅相俾阿蔡師傅睇㗎啦。嗱，武術就係咁啦。嗱，學武之人咧同一普通人唔同啊，唔係淨係打交我哋學武嘅人咧，嗰個點講咧，正義感所謂學功夫人正義感特別好，同埋個膽量係特別大嘅。所以我成日講年輕嘅後生仔放低部手機，多啲學功夫。功夫唔係話淨係打交，整個人嗰個想法會堅強好多嘅，係冇咁易放棄嘅嚇。今日我就訪問到呢度啦，咁多位網友咁你希望大家睇過呢條片就訂閱啦、點讚啦、留言啦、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咁辛苦山長水遠走嚟訪問黎師傅係咪？加拿大嚟到中國。係啦，咁所以多位網友終於訪問到黎師傅噶啦喎，因為2年前我訪問過你。係啊。嗰啲網友都等到不耐煩。舊年又配唔到時間，黎師傅喺香港上唔到嚟。咁我哋今日就個訪問到此為止啦。好，咁咁多位網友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